乜原來依家咁多乜叉永山嘅咩？以前就 Janice Man， 後啲就殷永山，依家就嚟個唔知咩香永山。我入正題先啦，我又屌柒咗呢條八婆噶啦，先係 WhatsApp 時剪咗幾句，之後佢又叫我喺電話講，我一聽屌八婆聲，叫第一句問我乜水，你好撒愛，就憑我係馬居嘅兄弟，我足夠理由屌柒你。如果你再搞鳩佢，如果你永遠記得我車寶山，佢又梗係懶係嘢咁樣，又話唔使靠馬居搏上位喎。最搞笑就係話 like 佢嘅全部都係 friend， 你冇講大話。不過 friend 之餘都係狗公呢家嘢喎，我以前做得多啦。最後佢每一 part 都令到我覺得佢喺度扮緊上菜。你唔該學下啲男人出去洗下樓啦，同人比較下啦。你啊，連深水埗 USB 嘅貨色都不如啊！如果 in terms of fee 嘅話咧，唔係應該我哋應該尊重呢個行業，應該係 in terms of 女。你就係點講呢？大陸嗰啲髮廊83蚊嗰啲咯，你女都不如啊！香永山，我屌你都嫌嘥精啊！食屎狗！